親愛天父，當今日逐漸走到尾聲，暮色慢慢降臨嘅時候，我哋帶住感恩嘅心聚集喺你面前，感謝你所賜予我哋有一日嘅生命。喺呢個寧靜嘅夜晚嘅時刻，我哋嚟到你嘅當中，尋求你嘅平安、你嘅指導以及你豐盛嘅恩典。主啊，我哋感謝你今日所賜下嘅一切嘅祝福，為了喜樂與歡樂嘅時光，為能夠服侍他人嘅機會，為圍繞我哋嘅愛同埋恩典，我哋向你獻上由衷嘅感謝。感謝你嘅手不斷喺我哋生命中動工，引領我哋行走喺公義嘅道路上。當我哋預備將疲累嘅身心安歇嘅時候，求你喺今夜保守我哋。主啊，求你看顧我哋，讓我哋遠離一切嘅傷害同埋惡事。求你賜俾我哋平靜安穩嘅睡眠。願你嘅天使圍繞我哋，喺你嘅慈愛嘅懷抱中保護我哋。天父，求你赦免我哋今日所犯嘅過錯，赦免我哋嗰啲急躁嘅言語，以及因為自私而做出嘅行為。求你潔淨我哋嘅心，並賜俾我哋力量，讓我哋能夠行喺你嘅道路上。喺呢一夜肅靜中，我哋將心中嘅憂慮同埋重擔全然交託俾你。你係我哋嘅避難所，係我哋嘅力量，係我哋患難中隨時嘅幫助。願你那超越人能所明白嘅平安，喺耶穌基督裏保守我哋嘅心懷意念。當我哋躺下休息嘅時候，我哋將自己交喺你手中，甚至你永遠唔會離棄我哋。求你賜俾我哋安穩嘅睡眠，讓我哋聽日醒來嘅時候，能夠以更新嘅力量同埋喜樂嚟到服侍你。亦都求你賜福俾我哋所愛嘅人，無論佢哋身在何處，都令佢哋喺你嘅翅膀底下得着保護。願你嘅光照耀佢哋，以盼望同埋恩典引領佢哋前行。最後再次感謝你賜俾我哋今日嘅生命，願我哋明日醒嚟嘅時候，心中充滿感恩，預備好迎接你所帶領嘅一切，因我哋深知你與我哋同行每一步嘅旅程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禱告，阿門。